不過其實條 line 有少少變形金剛嘅喎，因為 turn king 咁樣又可以拗嘅，都 rap 咁久咯，可能係都。同埋呢樣嘢咧，都可以話係振興咗成個 podcast 行業，即係令到嗰啲老闆牌手都覺得自己有機會去贏到，因為多咗好多嗰啲賭博位，個刺激性又大咗，令到佢哋嗰個娛樂感又強咗好多。都係嘅，都唔係淨係好似佢哋贏到，而係事實都係令到佢哋真係大機會咗贏嘅。喂，呢鋪你有牌喎，但係湯仔埋伏 A King Shooter 埋伏咗對個傾，埋伏咗自己，仲要呢個 stat size，哇，包打晒㗎，係咯冇得講啊！ 20萬都冇。阿 Vincent 正話就係、我正話同阿 Vincent 係 chop 咗。但係其實呢個位咧唔係好舒服啊，因為 Vincent 係都偏 solid，而且佢係魷魚咧，佢唔會係有雞噶嘛呢個位。係喎係喎，呢個就變咗一個好似唔係好有魷魚 effect 嘅一個 hand 咯，係嘛？即係佢呢個 four back 好 legit 咁樣，但係呢個 set size 都係冇啦。咁佢有 J Queen 嘅都。我笑到咁開心。唔係因為我未開牌嘅時候，我就尋求可唔可以派兩次。咁佢點答你啊？佢肯咯，因為上一鋪牌佢買花嘅時候，我就同係佢爆咗2次啊嘛。這個才是真正的安全，這個才叫安全。咁呢個 KPC Cash Game 係咪就 排中咗啦？係咪就 exactly 就係KPC Tournament Series 嗰陣？係而家打緊嗰啲咧，就係啱啱 Triton 嘅時候打嘅。哦，即係 Triton 嘅時候就有 KPC Cash Game，就係而家呢個。出邊啲人打緊比賽嘅時候，我哋就喺度玩嘅。嗯，我都可以彈嘅，我來，有逃過一劫啊！冇俾佢帶走。哇，2次你都係好彩 run 2次喎。你如果從來冇 run 2次，你而家水下緊，大水下上20萬咯，應該就會變咗。兩鋪，但係兩鋪冇搶到魚咯，因為兩鋪都係輸第一個 bot。係啊，係搶極都搶唔到第3條，一開頭領先2-0嘅優勢，慢慢已經冇咗。咁隨住個魷魚出邊越嚟越少魚嘅時候咧，咁我已經唔會去爭取翻倍啦。因為我爭取翻倍係好多人冇魚，我搶到先係好着數啊嘛。咁我而家搶到可能只有1加比2加比，嗰個死錢已經係少咗好多，咁我就唔會玩咁鬆。哦，即係個得着，即係相對，即係個 value 細咗好多。係啦呀順其自然，因為一開頭如果我搶到3-0咁樣，即係基本上如果我搶到頭魚咧，我第二鋪牌我一定好鬆。因為如果我搶到3-0之後係好大優勢噶嘛，咁我之後仲可以爭取可能5-0啊咁樣，咁最尾可能我搶到5條魚，咁已經翻3倍15條魚，可能有2-3加比咁樣就收40幾條魚嘅錢係講4萬幾咁樣，咪個死錢好多。幫我來一杯那個拿鐵。就係玩呢啲翻倍嘅。我也是2杯吧，兩杯拿鐵。呢鋪牌啊，P3呢咗出嚟打，哇！阿亮都通常行 aggressive 路線，但係佢呢鋪整個 min raise 喎，6萬幾對手打3萬1，佢打個66000。冰的。就係真係偷雞花款層出不窮啊！嚇，我諗打大啲 P3都未必頂得順啊。係咯，而家呢一個 pair 3都難頂嘅，其實。不過可能係對住佢啦，即係阿亮係比較偷得啲。
其實大家都好熟，大家個打法。出隻煙應該頂唔順啊，P3。輸埋 King Jack。King Jack A Jack 都數唔到自己有咩贏牌喎，即係真係淨係贏咗7個。除出邊 rain 晒步咁樣。唔偷啊！嗯。我操！打不贏啊！打得好。哇！睇下 Jeff 個表情好鬼好笑。Jeff 咁樣啡衫都贏。我都睇唔明呢鋪牌真係。對樣都型係咁樣。阿 Jeff 好鬼搞笑。阿 Jeff 打得好好嘅。我都識咗佢一段時間，差唔多真係長贏啊！站站都贏，去邊度都打都贏。跟住有段時間又去咗 Hustler 嗰度打，都出名嘅。你哋就成日都係喺濟州呢度啦，係嘛？多數。之前我有段時間去過新加坡打牌咁樣，都同佢打得好多。而家係剩翻 Jeff 高 E 同埋阿亮，唔係話亮有2條，即係高 E 同埋 Jeff 冇魚嘅應該。應該係最後一條魚啦。最後一條我冇為意。阿亮都好積極搶個翻倍喎，佢2-3 shoot 都隻黏 call。嗱，我哋其實可以計到佢搶到呢條魚個價值係幾多。其實正常咧，呢副 A3 shoot 咧，我唔應該玩，都有啲鬆呢部。不過有時 free bet 咗咯，係。唔係有人 open 咗，我下家 open 咗，跟住有2-3家 call 啊嘛。你會唔會 call 啊 ？call session single open 好似有，但我見到個 size 都好大咁樣萬幾。即開咗萬幾係。直接開萬幾啊！因為有一紮人黏咗已經。哦，咁啊，咁唔 call 啦，係咯，我覺得。即係同埋你應該唔係好多魷魚 value 咯，而家去到得翻1-2條。得翻兩家啊嘛。有時其實我知啲鋪牌係唔應該玩，有時真係喺。即係影住咧，費事啲人覺得好似好假咁樣，又夾硬玩咗1-2鋪。即係呢啲成日攞啲 shooter A 抽4-5家喺度抽嗰啲咧，其實我都知燒錢嘅呢啲。係好大咯，因為佢萬幾咯。如果一個正常啲嘅 open size 嘅話，即係可能佢哋原本啲5000嗰啲咁，我覺得都應該 OK 嘅。成日 realize 唔到啲 equity，即係呢啲成日喺度抽啲 shooter A。打啲4-5 ray 咁樣嗰啲，中啲1 pair 半 pair 嗰啲又難打，多牌又貴。咁呢鋪哇，真係中咗咯！呢鋪小雨 open A9 shoot 4 ray 打 flop Janessa call， 跟住佢再打 turn， 咁啊高 E。個 turn improve 咗個花咗噶嘛 ，standard 再 call， 咁 Viva 再俾人扭一個 full pot 16萬打咗14萬。不過其實條 line 有少少變形金剛嘅喎，因為 turn king 咁樣又可以拗嘅，都 rap 咁9咯，可能係都。其實9其實都可以打，你會唔會打下個 turn？因為隻 king 佢正常有應該好少 king 嘅，其實都可以嘅。即係淨係可以都係嘅。帶 king 嘅買花咁樣。A9 都好大喎，因為高依個範圍唔應該有超對啦。咁亦都 king 就係得啲紅心嗰啲花咗 king 咯，其實都 OK 嘅打 turn 係多 draw 咁樣去俾佢 value。
哇！呢、個兜頭牛喎，呢、個都接近 pot size 嚟㗎。真的烦了。有酒你不害怕？有時仲尤其是冇魚嘅時候咧，諗捉唔捉人雞咧，就係好辛苦。成日都傾向好似好想好想捉 call 又係啊攞埋條魚咁樣。係啊，好似個死錢多咗好多。但係其實佢個對手係有魚㗎啦嘛，已經係啊，係又應該係。完了完了完了，有个输的比我还多了，现在。哇！呢鋪好大。上一轮我上来2把可以上树。哇！呢一焗魚啊太狠了。叫咩名高話？高醫啊，高高醫係都没有2万。輸咗2鋪大撲。盲注抓2萬，知道吧？係大水下緊。頭先都係2條魚，即係3-5 shoot 操作咗一鋪，同埋呢鋪披咗3槍。佢叫高高醫咧，唔係嗰啲輩份嗰啲嘢，即係唔係大家叫阿醫嘅。佢個名咧係 JJE 英文字母 JJE。咁我哋大家叫高高醫高。我啲中文 J 點解 J 係會 J 有係讀，因為一個歐啊，一個歐嗰個普通話咧係。哦，所以就因為通常我哋就講高 chain 同埋 K， 即係積女傾，咁我哋叫高高 E。即係歐 E 咁樣，其實係啦，應該係最後一條魚咯。咁啊，阿 Jeff 同埋阿高高 E 就一定封咗，因為可以上馬咗啊 free back 咗冇啦。 8-9 shoot，魚雷 feedback 咗佢，魚雷 feedback 咗阿亮，哇！瀨嘢張台最搞嗰兩個啦。都幾狼喎，佢 raise 到14,000都走去揸8-9 shoot free back。其實14,000係好常見嘅 sizing。哦，因為佢哋通常都會 shadow 200-400咁樣已經係1000咁樣，咁樣OK， 1萬幾千咁樣。一 shadow 咗就，同埋佢哋兩個都打 deep 啦，咁啊，亦都兩個都有魚喎。係咪而家咁樣兩個都有一條魚打到最後一條魚嘅時候，即係魚嘅 effect 對於佢嚟講係冇乜㗎啦，即係好似打緊正常牌咁咯，有少少。可以。而家佢哋我覺得可以咁樣講。嗯，但係我哋諗嘅範圍嘅時候，就會諗我有魚 feedback，你有魚嘅正常係實淨啲啊。哦，即係用呢一個咁樣嚟到去偷咁樣咯，係有機會係有啲 leveling 咯，即係會。哇，應該都即係好似上一鋪有一鋪牌，啱啱魚雷傾2 shoot feedback 佢嘅時候，就冇魚 feedback 冇魚。咁我哋就直接已經見到佢啲範圍都爛晒嘅，一個攞嚿 off， 一個傾2 shoot 咁樣。嚇，但係啲有魚就呢鋪我覺得佢個 4bet sizing 有啲太大。佢係 four bet 咗3倍。Reflective 打緊50萬左右，收4萬。大一啲啦，其實可能2.5x 咯，都 deep 嘅，但係就咁樣打就打咗1/4個 stack 而家佢係咁，其實就可能2.5x 咁樣打1/5個 stack 咁樣就靚少少咯，即係俾人哋多啲操作空間嘅咯，都揸煙煙啊，仲要佢諗緊 flat 唔 flat 翻咯，應該都係。諗個 awesome 㗎。如果佢 call 咗落去就個 pot 接近30萬左右，咁然後佢後手係剩翻唔夠40萬，都好難 call 嘅呢個8-9 shoot。SPL 得翻1.5 1.5度啦，係
同埋就我哋好多時都講，即係8-9 shoot 就唔 call 4 bet 就係因為會蛇撞蛇啊嘛，對 A King 其中一樣嘢，佢都係 fold 啦。放呀放呀，哇！咁我睇其實有陣時呢啲魚嘅 effect 係即個魚啲人追魚嘅價用咗嘅籌碼仲多過真係最後俾魚咯。係啊，所以我就係話每個人有唔同嘅策略，我都唔確定邊樣係啱定係錯。咁而家 Tom 仔領先邊贏山37萬，咁啊同樣嚟自香港嘅牌手高 E 就暫時水下輸咗底俾你，輸一底俾我，同埋輸咗底俾 A9 shoot。再輸埋魚添啊！係啊，